哇！呢度邊度嚟啊？靚到啊，成個山頭都長滿晒呢啲咁嘅粉紫色嘅花，呢啲咩花嚟噶？呢啲就係馬鞭草啊！大家一定要嚟睇啊！咁樣點去呢度啊？大家按下邊嘅文字連結就會去到呢個詳細嘅視頻介紹啦，唔好錯過，一定要嚟打卡啦！哇！呢度邊度嚟啊？靚到啊，成個山頭都長滿晒呢啲咁嘅粉紫色嘅花，呢啲咩花嚟噶？呢啲就係馬鞭草啊！大家一定要嚟睇啊！咁樣點去呢度啊？大家按下邊嘅文字連結就會去到呢個詳細嘅視頻介紹啦，唔好錯過，一定要嚟打卡啦！哇！呢度邊度嚟啊？靚到啊，成個山頭都長滿晒呢啲咁嘅粉紫色嘅花，呢啲咩花嚟噶？呢啲就係馬鞭草啊！大家一定要嚟睇啊！咁樣點去呢度啊？大家按下邊嘅文字連結就會去到呢個詳細嘅視頻介紹啦，唔好錯過，一定要嚟打卡啦！哇！呢度邊度嚟啊？靚到啊，成個山頭都長滿晒呢啲咁嘅粉紫色嘅花，呢啲咩花嚟噶？呢啲就係馬鞭草啊！大家一定要嚟睇啊！咁樣點去呢度啊？大家按下邊嘅文字連結就會去到呢個詳細嘅視頻介紹啦，唔好錯過，一定要嚟打卡啦！哇！呢度邊度嚟啊？靚到啊，成個山頭都長滿晒呢啲咁嘅粉紫色嘅花，呢啲咩花嚟噶？呢啲就係馬鞭草啊！大家一定要嚟睇啊！咁樣點去呢度啊？大家按下邊嘅文字連結就會去到呢個詳細嘅視頻介紹啦，唔好錯過，一定要嚟打卡啦！